我而家咧就搭緊巴士去呢個修女嘅修道院，咁樣佢距離呢、一個科倫堡嘅市區大約就係2個鐘頭巴士左右啦。點解我要去咁遠呢？因為本身我係 contact 咗喺市區入邊嘅一間修道院，但係咧佢哋只可以係收男仔唔收女仔。如果係女仔嘅話咧，就要去揾一個修女嘅修道院，所以佢最近嘅一間就係呢一度。咁樣我而家就過去會進行呢個3日嘅修練啦。咁樣可能入邊呢就係唔俾拍攝嘅。咁我之後就會同大家 update 一下，究竟呢3日裏面我做過啲乜嘢。啱啱終於落到巴士啦。我而家就行緊去呢個修道院，咁大概就行10分鐘左右啦。咁我見到佢哋附近嘅環境都非常之清靜，所以真係好適合禪修啊！呢個地方，我覺得郊區嘅斯里蘭卡真係有啲似巴黎嘅，個感覺好相似，好多嗰啲蕉樹啊、椰子樹啊，周圍都係。終於到啦！咁佢哋先啱啱俾咗間房我啦，咁我就將會喺呢間房度住3晚嘅，俾大家睇下個環境係點樣。細細間，但係乾淨企理，都 OK 嘅，比我想象中好好多。我以為係板間床，係上下格嗰啲嚟嘅，但係唔係，都幾好。暫時呢間房咧係得我一個人喺度瞓嘅啫，同埋我發覺淨係得我一個外國人喺度。佢哋呢度咧都有好多呢個佛學嘅書籍賣嘅，但係全部都係聖夏勒文，所以我就冇機會買到啦。斯里蘭卡70% 嘅人口咧都係相信呢一個佛教嘅，咁樣佢哋信奉嘅佛教咧就係南傳佛教，咁就大概講解一下乜嘢係南傳佛教。咁樣南傳佛教咧就係由印度向南傳過去至中國嘅，即係大部分嘅東南亞地區都包括咗㗎啦，緬甸啊、越南啊，以至去到中國嘅傣族地區咧，都係有呢個南傳佛教嘅足跡嘅。咁樣南傳佛教同埋漢傳佛教有啲咩唔同呢？南傳佛教咧主要就係先度自己，再去度人。只有你自己經歷過，你識得愛自己啦，咁樣你先至可以去幫助到人哋嘅。漢傳佛教咧就係講緊一個大愛嘅，就係無論點樣都好，我都係先對咗你好先嘅。呢2種派別咧都係適合一啲唔同類型嘅人嘅，咁就睇下你自己適合邊一種類型啦，邊一種派教會比較適合你啦。咁樣其實我自己就會比較係偏向於南傳佛教嘅。先度自己其實就係講緊 self love 啦，而家啲人成日掛喺口邊嘅 self love 啦，要先愛自己，你先至可以去愛到別人嘅。我係同我自己嘅理念係幾相似嘅，所以我就比較偏向於呢個派別。但係唔係話漢傳佛教唔好，只不過睇下佢適唔適合你嘅啫。或者係做緊啲嘅修練嘅時候，係會唔會比較容易令到你去聚到一啲嘅效果出嚟嘅。咁 anyway 講翻呢3日，我究竟喺呢一個修道院做過啲乜嘢咁樣嘅？每日4點半就要起身唱誦，一直到6點。咁佢哋唱誦嘅語言呢，就係用巴利文嘅，呢一個係南傳佛教經典嘅語言嚟嘅，係佢有少少似梵文嘅，所以我跟住唱誦呢都係可以唱到30%，唔多30%。但係我覺得主要係你唱誦嘅時候，唔係講緊你嘅pronunciation 或者你識唔識去唱誦，主要係你有冇嗰個心，有冇嗰個 power 去唱誦，去做呢件事情嘅。咁樣其實我係 feel 到嗰種感覺，我 feel 到嗰種力量嘅。當我唱誦嘅時候，我係 feel 到好無形、好舒服嘅感覺包圍住我嘅，所以我都有堅持4點半每日起身去唱誦。其實佢唔會 force 你去做呢樣嘢嘅，佢話你唔想嚟都 OK 嘅，你唔想嚟唱誦可能太早，對你嚟講太早冇問題嘅，你可以唔嚟嘅。但係我都有堅持去做呢件事情。誦完之後啦，就係食早餐嘅時間，咁樣每一日咧都會有一大班嘅信眾啦，去攞食物俾呢一班比丘嚟嘅。咁樣基本上佢哋攞咩嚟咧，佢哋就食咩㗎啦。食肉嘅冇問題嘅。咁我就問比丘尼師傅啦，我話其實食肉O 唔 OK 㗎？佢話只要你唔係殺嗰個。咁譬如你想食雞，有人已經幫你殺咗做好咗啦，
咁樣就唔關你事啊！只要你食嗰陣感恩就得啦。但係幫你殺雞嗰個人知道你要嚟食先幫你殺嘅話呢，咁你就有麻煩啦。咁樣就係一種業力啦。所以就係盡量唔好喺屋企自己殺雞斬雞煮，最好就係出邊有人幫你處理好晒。仲要係佢哋唔知情你會嚟食嘅狀況下呢，咁你就係冇問題嘅。然後咧就返房間休息一下啦。呢一度就係我哋嘅宿舍啦。咁呢一個 area 咧就係我哋嗰啲信眾啦，喺度修練嘅人啦，喺度傾下偈啊嘅地方嘅。大概就係休息個半鐘左右，好似係要預約比丘嚟嘅。咁譬如幾多點？你10點鐘得唔得閒啊？如果你 OK 嘅話，我哋10點鐘。咁可能就會同我講解一下小乘佛教基本嘅教條啊。咁樣佢哋主要嘅教義咧就係四聖諦同埋八正道嘅。仲有12因緣啦。咁樣四聖諦咧主要就係講呢個苦嘅 dukkha， 我哋點樣去離苦，點樣去消除呢個苦嘅。如果大家對呢一啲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去 Google 一下，我就唔解釋咁多啦。咁樣其實係1對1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係外國人啊嘛，咁我哋係用英文溝通，就會用翻佢哋嘅言語去教嘅，所以咧我就係另外一邊自己1對1咁樣教嘅。有一個比丘尼就會用英文去教我一啲教條啊咁樣嘅。咁就係一班外來嘅信眾啦，又係會帶啲午餐過嚟啦。咁係佢點樣去？佢哋係會供奉佢，咁樣佢就一個攞飯，一個攞餸，或者一個攞菜、攞湯啊、攞水啊咁樣嘅，就會逐個問比丘尼你要唔要食啊？咁樣佢哋要食嘅話就會俾個缽你，如果佢哋唔食嘅話就會用隻手揞住個缽嘅。咁我都有去做 serve 一 part 嘅。嚟去講經俾你聽啊，教下你呢個小乘佛教嘅教義啊咁樣嘅。咁其實好似每一日都係唔同比丘尼同我去溝通嘅，去教我。可能佢教你2個鐘左右啦，2個鐘左右之後可能又到4點，咁你休息個半鐘，5點半又開始唱誦，唱到7點。咁佢哋唱完之後咧，夜晚黑咧就冇得食飯嘅，因為佢哋係過咗中午之後咧係唔食飯嘅。所以但係如果譬如我哋外國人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自己待定一啲乾糧咁樣啦。如果肚餓嗰陣就可以食嘅，但係我都冇食到，因為想盡量遵守一下，去體驗一下12點過後唔食飯嘅感覺，真係好肚餓嘅。呢3日落嚟完成咗之後啦，我覺得俾我最大嘅感覺就係，其實佢嗰3日裏面不停咁同我講 loving kindness。Loving kindness， 我哋做人一定要 loving kindness。咁我感受得最多嘅就係 loving kindness， 就係我哋必須要對我哋身處現有嘅嘢，我哋已經得到嘅嘢，我哋周圍嘅嘢要去感恩，要去更多關心身邊嘅人，要去更加愛自己。只有通過 loving kindness， 我哋先至可以去接收到一啲更高嘅能量，因為慈愛係一種好高嘅能量。只要我哋散發呢一啲能量，咁樣呢一啲能量咧，先至會我哋先至可以接收得到嘅。咁樣我哋先至可以去聽到我哋嘅高我同我哋嘅對話，我哋先至可以隨心所欲咁做自己要做嘅嘢，而冇呢個牽制嘅。呢3日嘅 Temple Stay 咧係唔需要錢嘅。咁我就問比丘尼啦，我就問：哇，你哋真係好好啊！又提供呢個住宿啦，又去盡心盡力咁樣教人啦。點解你哋會咁好？咁樣佢就話啦 ，loving kindness。我想俾更加多嘅人知道苦，因為佢哋想更加多嘅人去得益嘅，所以佢哋就去做呢樣事情。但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你係要先 email 佢哋嘅，要確認一下佢哋有冇房間俾你，你先可以去，你唔可以就咁入去嘅。咁樣可能我嗰段時間1月份啦，就唔係太多遊客啦，所以我去嗰陣咧都有一間房係空咗出嚟嘅，好感恩有一次咁嘅機會可以俾我去體驗到一啲比丘尼嘅生活。Anyway，今次就分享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。